劉嘉玲同古天樂喺澳門舉行亮燈儀式活動嘅時候啦，問題都係圍繞住啱陳嘉媛、陳浩民同埋馬德鐘呢件事件。陳浩民啱啱開咗記者會道歉啦，唔知嘉玲你點睇呢？而同場嘅古天樂接受訪問嘅時候透露啦，將會去天津度拍戲。咦，咁樣啊？會唔會飲酒㗎？我哋飲酒係我哋係嘆嘅，就算係好開心、好興高采烈都好，都係我哋大部分飲完都差唔多全部都係瞓覺，因為通常都係點樣飲到咧，第日都要開工，唔係就話第日要趕翻嚟。即係有節制嘅，有節制會唔好嘅。